大家好，我係小壞，今次特別啲，帶大家去一間只係招待會員嘅酒樓，就係呢間喺尖沙咀龍堡酒店隔籬嘅香港童軍中心8樓嘅月品匯。因為而家只係朝早嘅11點幾，所以唔算好多人。我哋一行9人，預祝中秋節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所以叫咗隻雞，鹹鹹香香都幾好食。跟住呢個係黑豚叉燒，不過佢切得有啲厚，肥瘦都適中。燒賣同蝦餃就中規中矩，正正常常啦。反而呢個馬拉糕幾好食，佢有少少懷舊古法嗰啲味道。腸粉個皮都好滑，不過啲叉燒就少啲，但勝在冇芫茜。屋企人話蝦同雞絲腸都唔錯，春卷個皮都幾脆，煎堆呢個皮就硬咗啲，不過入邊都 keep 住有少少流心嘅。壽包入邊係奶黃餡，淡咗少少。鳳爪個醬冇乜味，呢個唔推介。竟然呢間酒樓有脆麻花，而家好難揾到，我覺得多啲蜜糖就會好味啲。呢個伊麵黑松露味幾突出。呢度係免加一嘅，我哋9個人總共食咗21碟，埋單就1300幾，都唔算貴。今集介紹住咁多先，希望你哋鍾意啦，拜拜。